大家好，歡迎嚟到陰天鑑。今日係3月6號，舊歷嘅正月17。琴日咧已經求咗張有下嘅卦，咁就講咗今日會求一卦俾金上老澤。求完所得嘅卦呢，就係剝卦。佢有3爻去動啊，初六動啊，六三動，六五動。咁多爻動呢，咁就要睇下成卦係咩意思先比較容易分析啦。所以我哋就睇下，第一就係剝卦呢，佢係唔係一個吉卦嚟㗎？佢係根本上話呢個卦嘅事情或者相應嘅人呢，佢係唔去做好過去做，唔喐好過喐。但金上依家做緊咁多樣嘢咧，咁就比較唔係咁吉利啦。咁剝卦可以睇到啊，佢係咁多爻呢，初六、六二、六四都係講緊類似嘅嘢嚇，都係剝床、剝床、剝床，二乜乜、二乜乜、二乜乜，然後都係空空空，所以就可能將呢啲字變清楚係解卦嘅第一個要做嘅嘢啊。大家睇下剝嘅意思啦。其實同依家理解意思差唔多嚇，我哋要睇下古代點樣解呢？就係譬如瓜果啊，剝咗個皮就係剝，或者係牛羊啊，剝咗個皮都係剝。所以個剝字呢，同依家嘅意思係差唔多噶。咁剝字之後呢，就第二個字啦，床。床點解呢？因為床係冇得剝嘅喎，床冇皮膚喎，冇乜嘢喎。咁所以呢個字呢，係我哋要睇翻個帛書啊，帛書嘅易經呢，呢個字係寫到藏字㗎嚇，唔係床係藏。咁藏係咩意思呢？古代意思呢，如果指翻有皮膚可以有得剝嘅東西呢，就係奴隸奴婢。所以呢度如果係解做人呢，就講得通啦。因為之後譬如話竹，咁古代係冇呢個依家現代床嘅嚇，亦都冇床腳。因為古代呢係窮人呢就整個非常之簡陋嘅，好似日式嘅榻榻米咁樣嘅嘢啦。咁如果係比較有錢嘅人呢，就係榻榻米上邊再整一個比較實體嘅高啲嘅地方攞嚟瞓，嗰個就係古代嘅瞓覺嘅東西啦。冇依家嗰啲好似一個真係四隻腳咁樣嘅床㗎嚇。咁所以呢個竹呢，係真係指手腳嚟嘅嚇。咁呢個第一個解得到剝奴婢嘅竹皮膚。咁第二個呢，剝奴婢嘅乜嘢呢？佢係一個變字嚟嘅喎。咁變字如果根據上下文可以點樣解呢？我哋就嚟睇啦。原來變字除咗普通嘅意思之外呢，佢都有一個專門嘅意思，係針對皮膚皮革嘅。佢就叫做皮革中絕以雅入邊講下，革中絕為之變。咁咩叫革中絕呢？即係話一塊皮由中間分開做兩半，徹底分開咗叫做變。咁如果
睇翻個卦本身咧，剝以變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因為既然剝係指表皮啊、皮膚啊，咁舉例話，譬如話響腰個部位用工具將一圍嘅皮膚全部切開，咁上半嘅皮膚同下半嘅皮膚就真係分開咗，咁樣就叫做變。所以係晉級啊！一開始係四肢足嚇，咁仲好啲。第二個就係身體啦，而且係徹底分開皮膚，就更加厲害啲嚇。然後仲有一個類似嘅，就係叫做以膚。當然呢度原本既然剝就係已經講緊皮膚啦，但係點解呢度又再重複一個膚字咧？嚇，當然係都有得解下。咁我哋睇下啦。膚當然都係皮啊，説文入邊都係講係皮。咁但係膚同皮有啲咩唔同咧？嚇，我哋可以睇呢度啊。腹前肥者曰膚，即係話皮膚，其實膚比皮係多咗少少嘢。咩少少嘢咧？嚇，因為膚就從肉有個肉字邊響側邊啊，咁其實等於係佢除咗最表皮嗰層之外咧，佢將皮下脂肪嗰一層都包咗入嚟，即係比表皮最薄嗰層厚身啲，將皮膚一齊割咗入嚟，將肥嗰小部分嘢都割咗入嚟，就叫做膚。所以卦呢度初六六二啊，然後到六四膚啦。點解膚會更進一步，比之前進一步呢？就係之前淨係講緊皮，依家係講緊連皮下脂肪一齊剝啊！所以之前我睇翻個卦，之前個結果呢係話滅精空，滅即係滅視啊嚇嗰個意思啦。精即係既然前邊係講奴隸，咁就好清楚係話奴隸要對主人忠貞啦。咁滅精空即係話對主人，既然主人都剝緊我皮啦，我當然唔會對主人就忠誠啦。咁第二個都係啊，第三個剝之無咎。點解去到呢一度會變成無咎呢？老實講，如果係淨係講緊表皮，你到第二步已經，譬如話腰部都已經成個割開咗，上下已經分開咗，咁到呢一步亦都停唔到噶啦，你係得繼續落去噶啦。所以到咗呢一步再繼續剝就無咎，因為你又冇繼續去加強佢已有嘅傷害，因為已經傷害到個地步就冇得停噶啦。駁唔翻噶啦嘛，咁樣即係古代駁唔翻啦，依家科技先進，咁可以點呢？就剝之無咎嚇。既然都到咗呢一步啦，咁就繼續做啦。咁但係繼續就係進一步呢，剝咩呢？就係連皮下脂肪一齊剝，咁就更加之前都係話滅精空，即係話係態度上、內心上嘅嘢。但係依家空就即係話。呢件事係應該會變成一個實際嘅，可能係反抗啊之類嘅嘢。咁好啊，到咗六五啦，因為成個卦入邊唯一爻係話無不利啊，係反而唔會冇利喎。咩意思呢？咁就呢一個嘅爻辭話貫魚，其實帛書入邊係話貫魚食。即係話已經加工好嘅魚啊，將佢穿起攞嚟烤啊之類嘅嘢啦。咁呢度以工人重，其實帛書入邊都係唔同字啊，係以工人勞，即係話
關喺龍入邊，無不利。咁呢度點解會同之前唔同呢？首先有一個同嘅嘢，我哋講咗先啦。點樣同呢？就係觀魚食魚，你攞去烤之前呢，你已經係做咗咩呢？就係刮走咗魚鱗啦，然後整走咗魚鰭之類嘅嘢啦，即係已經加工晒，應該唔想要嘅嘢都訂咗啦。咁呢個都算係剝嘅一種啦。咁工人龍係咩意思呢？工人依家可能都解做即係皇宮入邊嗰啲人員啦。咁但係古代可能唔係咁樣解下。咁我哋就嚟睇下宮啦。首先，上古嘅宮唔係專指皇宮之類嘅地方嚇。上古嘅宮呢，佢其實係普通嘅住宅房屋都叫宮嘅。所以説文入邊佢解話宮室也，即係房室。咁譬如我韓非子入邊話有句話講嘢㗎，子宮小，子即係你啦，你宮小，你個屋企好細，近市又接近街市喎，即係有味之類嘅嘢啦。咁請徙子家豫章之浦，即係話你不如搬屋企去另外一個地方嘅花園啦，咁樣。即係話其實宮喺古代呢，其實係解普通嘅房屋都係叫宮嘅，唔係皇宮先叫宮。咁呢度話工人，如果根據之前嘅前文，可能係咩意思呢？我哋就睇下宮係仲有另一個意思嚇。喺《書經》入邊早到《書經》已經有叫做宮辟儀學，即係話宮嗰陣時咩意思呢？就係依家嘅類似太監嘅意思漢代嘅解釋話宮都係淫刑也男子呢，割咗嗰嚿嘢啦，婦人呢都要整到佢冇得生咁就叫做宮。所以睇翻易經呢，呢一牛呢，前邊個個都係剝咗啲嘢㗎剝足啦，剝咗皮膚，全部分開兩瓣啦，剝咗皮膚連埋下邊嘅脂肪啦。咁呢度魚都剝咗喎，剝咗咩啊？剝咗魚鱗啦，剝咗嗰啲嘢啦。咁呢個工人亦都係剝咗咩呢？就係剝咗生殖東西啦呢度點樣講無不利？即係呢啲人呢已經係順攤咗嘅呢啲人係好似太監，大家都知啦，係比較聽話啲啦，即係冇咗雄心壯志即係類似嘅意思啦。就係點解呢度之前咁多都係空，都係或者係無救，即係冇辦法，所以無救。唯獨呢度係無不利呢，即係針對呢一小撮人或者係唔係人嘅東西啦，都係已經控制咗、聽話咗、冇符咗好似魚俾人已經剝咗人穿起咗咁，你仲可以點呢？工人即係已經割咗咁，又仲可以點呢？即係呢啲就係已經搞到聽晒話嘅，好似太監咁。即係呢啲接近嘅聽話嘅，好似太監咁樣嘅人呢，響佢哋身上做嘢呢，就無不利，因為佢哋肯定係聽話嘅所以呢度大概成個卦由頭至尾個意思係貫穿㗎一路進步，
而且唔同嘅步驟咧有唔同嘅情況加以分析。而今上嘅相應咧就係、是、初六已足，即係肯定係唔係太好啦。所以由此咧，我哋對今上同普羅大眾嘅關係，我哋要表示可能唔係太好啊，值得關注同埋擔心嚇。咁6-3摩之無咎呢一卦係應付現在嘅情況，就係都摸到咁嘅情況啦。咁無咎，咁唔做都要做㗎啦，咁就無咎咯。所以呢個情況會繼續落去，摸呢個情況會繼續落去。當然佢係之前嘅摸係稍為輕啲嘅摸嚇，冇到將皮膚分開兩半，只係針對手足四肢。咁6-5都係動都係動搖。呢一卦都係金上相刑卦，就係佢附近的確係有啲呢個卦咁樣講，類似太監嘅人嗰啲人呢，金上想做咩就真係乜嘢都做得到啦，無不利所以呢個就係金上嘅所得嘅卦，唔係太好即係總括嚟講唔係太好。但係呢，暫時而言，因為摩之無咎，在現下嘅情況之下呢，金上繼續係暫時係冇問題嘅，係可以繼續，因為時勢如此會繼續落去。只係可以堅持幾耐呢，就唔知，因為仲有啲其他未動嘅爻，可能成卦睇起上嚟都唔係一個利好嘅消息但係最少短時間之內應該係冇問題嘅可以繼續持續。而對應翻琴日張有夏嗰卦呢，嗰卦入邊張有夏卦辭有一句説話係話先迷後得主，即係話張有夏響佢個報復想成功嘅前一段時間咧係迷嘅因為琴日解咗個坤卦咧，其實係真正嘅內行係水嚟嘅，唔係地靈，係水嚟嘅。佢呢個先迷後得主咧個情況大概咁咧，就係譬如話有一條河早期響地面上咧，因為地面可能仲未有一個成形嘅一個低洼嘅地方啦，所以佢係響地面上咧係左彎右彎係循緊嗰個比較低啲嘅地方係慢慢流嚟流去轉嚟轉去，嗰個就係迷嘅情況。咁之後當水繼續越聚越多咧，然後水流大咗咧，沖開嘅嗰個地低陷嘅地方都更加深啦。咁同埋佢可能亦都揾到一個比較容易流嘅比較低洼嘅地方繼續流落去啦。咁嗰個水勢越大咧，佢就越揾到一個固定嘅方向。譬如話我哋嘅黃河啦，咁其實就係早期係9曲13彎啦，咁到咗後期就係一條大河一路直下啦。咁類似咁嘅情況，嗰卦同呢卦有冇相應呢？唔可以話冇因為先迷後得主咧，亦都可以有另外一個解釋，就係後得主嗰個主咧，除咗得咗自己內心嘅主心骨咧，可能都係得咗另外一個主心骨具體大家自己諗下就知㗎啦，我就唔再詳加解釋。好，今日就講到呢度。